教會國度其實最終係人去建立喎。其實去到今時今日，無論我哋身在乜嘢地方，同你隔離嘅弟兄姊妹講，你咪就係教會咯。要起一啲嘢，要改變一啲嘢，我哋有時係要放低生活如常，一切安好。我哋可能係要面對一啲嘅改變，我哋可能係要面對一啲嘅辛苦，一啲嘅擺上，但係咧可以一齊咧去到建立。我哋有時都經常用呢段經文咧去鼓勵弟兄姊妹咯。你們要休息，要知道我是神。呢一個等候，呢一個嘅休息，呢一個嘅安息，卻咧係能夠係一個主動嘅。有冇試過你約咗啲好重要嘅約會？可能你聽日你要見一個好重要嘅人，或者一份好重要嘅工作嘅機會等緊我，聽日就約咗個負責人要傾。咁你今日會做咩啊？然後你會好好咁樣預備嗰個見工。弟兄姊妹，咁我哋對上帝呢，當我哋知道上帝一定會成就佢喺我哋生命裏面嘅召命，佢一定咧對我哋每一個人有一啲好獨特嘅命令同埋計劃嘅時候，今日雖然我哋唔知上帝嘅時間係幾時，但係我哋今日可以做嘅就係好好預備自己啊！